睇呢班後生仔，我係 Kelly 啊，今日嚟到石岐區嘅黃金地段金鷹半山花園嗱，我身後呢就係萬象匯大型商場，咁隔離呢就係238米嘅甲級寫字樓，再行過啲50到100米左右呢，就係有文藝範嘅假日廣場啦，有圖書館、體育館，仲有興中公園行政單位都喺呢邊嘅。再過去100米，即係我哋呢個位置，直線距離200米呢，就係興中站嘅地鐵出入口啦，可以貫穿馬鞍島啦，直達廣州南沙站嘅。嗱，我哋過嚟睇下呢邊係兒童遊樂場，金鷹半山花園係中山市金鷹房地產開發有限公司開發嘅，佢嘅物業呢係中山市金鷹物業服務有限公司。咁大型嘅商場會有咩啊？有兒童遊樂場啦，有盒馬超市。盒馬超市入邊有好多嘢賣，全部都係進口食品嚟嘅。然後仲有好多知名嘅品牌，譬如星巴克啊、幸瑞咖啡啊，仲有麥當勞、肯德基啊，大家樂都進駐咗呢度。睇下，仲有國際影城都喺度嘅。餐飲呢就唔在話下啦，餐飲好多，有中餐、有西餐、有辣嘅、有飲茶嘅，樣樣都有。睇下今日幾多人啊？呢個超市呢個商圈好多人。嗱，中意飲奶茶嘅，各種各樣任君選擇，全部都齊全啊！你喺中山石岐區呢個地標性物業，居住生活環境真係樣樣都有，係咪最 top 呢？呢個商嗱，你睇下啲人個個都嚟打卡啦！啊，快速影相啊 Penny， 我哋要唔要去影一張啊？哇！免費食雪糕啊！轉頭我哋都可以試下。有什麼味道？呢個商場好多嘢玩喎。人夠唔夠多咧？係咯，爆到飆啦！係咪啊 Kelly？哇 Kelly，我哋今日嚟呢度好開心啊！啊，好得意啊，真係。嗱，又有地鐵，又有商圈，喺樓上落嚟就有咁多嘢玩，咁多嘢食，係咪你想像中你理想嘅生活呢？吃喝玩樂一條街。咁喺中山嗱，想要撐商場有商場，可以農莊有農莊啦，酒樓有酒樓啦，酒店有酒店啦。呢邊就係洲際5星級嘅洲際酒店同埋日行酒店啊，仲有永通直通巴士。香港嘅朋友，你嚟中山一落車行過馬路就係屋企啦。咁返香港嘅時候就係唔需要轉車，直接喺呢度坐巴士就可以返到香港。嗱，呢條人就係喺住宅嗰度直接咁過嚟商場，唔使過馬路嘅，所以你話發展商真係非常之細心。我哋過去。呢度就係金鷹半山花園嘅門口，咁因為佢係依山而建嘅，所以特別有樓級啦，層層疊疊啦。咁但係開發商呢，諗到呢個方便，可以坐手扶梯上去。咁手扶梯呢邊上啊，呢邊上啊，呢個落嚟啊嘛，呢邊上上啊，哦。石岐街呢，
樓盤前面有手扶梯上嘅呢唔多，只有3個。咁金鷹呢就係其中一個啦。所以發展商每一個細節都係我哋可以睇得到同埋摸得到嘅。唔該，下晝好，唔該晒啊！嗱，呢個入戶大堂啦，呢個入戶大堂啦。入到我哋小區，睇下我哋小區層層疊疊嘅水景，都靚唔靚啊？小區係發展商重金打造嘅園林，佢曾經獲得第6屆艾景獎嘅設計金獎。而家睇到都非常之乾淨，仲有480方嘅大泳池，咁係露天嘅泳池。如果你有經常游水嘅習慣呢，佢就唔似得第4代住宅有恆溫365日都開放嘅。咁你日日游水就要過對面，直線200米左右就有一個游泳館同埋健身室，你可以去嗰邊游水嘅。小區呢總共呢就係10棟嘅，咁而家呢就賣得七七八八啦。入住率呢就80%啦，居住環境十分之便利，所以入住率先有咁高啊嘛。容積率呢就2.87，咁綠化率呢就30%，全部都係現樓嚟。而家想去睇實地睇房啦。嗱，我哋而家電梯出嚟啦，哇！嗱，呢度好似大 house 咁嘅感覺，2梯4戶，呢邊呢就係145方嘅，而呢邊呢就係2間125方嘅鏡面啊。我哋先睇下125方嘅戶型先啦。嗱，200開嘅子母門，仲有配埋電子鎖俾你。呢邊呢可以做鞋櫃同收納櫃，全部咁樣好似發展商咁樣做。入嚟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呢度係一個 L 型嘅廚房。呢邊仲有一個可以放洗衣機啦、烘乾機啦嘅洗衣房。廚房呢，如果你係大裝修嘅，就配埋3件套啦，有洗碗機啊、燃氣灶啊、抽油煙機同你配埋嘅。呢邊呢可以揼通佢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廚房。而家發展商呢嘅設計呢就係呢度打通咗，然後呢出餸嘅時候可以喺呢度再 con 出嚟都方便嘅。呢都可以拆咗佢做咩啊？做而家好興嘅3節門，拉呢邊拉呢邊，唔用嘅時候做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佢嘅空間感呢就即刻出嚟啦。要用嘅時候，我哋就拉埋佢，油煙就唔怕走到出嚟啦。大廳4米左右嘅空間，其實都夠噶啦。你睇下我哋而家咁嗰個位置都夠 OK 啦。陽台短就短啲，但係闊度我覺得都 OK 嘅。我哋而家身處呢係4樓嘅位置，嗱，坐喺度望下園林，睇下綠色植物，幾舒服啊！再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啊，呢度係125平3房2衛嘅，呢個係一個客廁嗱，呢個3件套3進式。如果你唔中意呢隻洗手盤呢，可以換啊，可以同發展商建議點樣換。第一個房間佢係靠牆，就做唔到3面落床，但係呢邊仲有咁大個空間可以做到個書台同埋個衣櫃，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如果係小朋友住啊，都冇咩問題。第二個房間，
呢個房間同隔離嘅房間差唔多，亦都係做唔到3面落床嘅。到我哋主人房啦，再睇下我嘅主人房。嗱，呢個係主廁，主廁依然係3進式。主人房咧就可以放到一個2米嘅大床，仲有衣櫃同埋3面落床啦，仲有咁大嘅梳妝台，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全屋嘅空調。發展商裝修嘅時候都同你裝埋嘅。如果你唔想裝修，想自己創意空間去裝修嘅，咁你就可以收毛坯。如果你要裝修嘅，可以選擇發展商同你設計嘅裝修。咁毛坯嘅價格咧就係13,888，即係比起以前2萬幾一方，而家真係超筍啦！而家嘅價格真係你想都想唔到。居然會有13000嘅價格出嚟，然後2000嘅裝修可以有咁多嘅裝修。咁我哋再去睇埋145方嘅戶型啊！嗱，呢度145方就係4房2廁。我哋入嚟睇下。嗱，呢個大門咧係一樣係交標標準，配埋電子鎖。入嚟送咗個入戶花園啦，入戶花園你可以放鞋櫃啊，可以做啲儲物櫃啊，做到上頂都可以。大廳咧，我哋就係樹廳，傳統嘅樹廳。呢個開間有4米幾開間，南北對流係雙陽台嘅戶型。過嚟睇下我哋嘅廚房，廚房依然係 L 型嘅。有個大窗，光線好好，同埋廚房嘅3件套，到時發展商都係做埋。嗱，呢度陽台係做洗漱間啦，洗衣機啊呢啲都可以放喺度。風窗呢邊係可以封窗嘅，你可以留翻個主陽台，主陽台向南。嗱，呢個櫃咧，到時你可以做全部嘅收納櫃都可以。圓台如果放個餐圓台都足夠可以放㗎。再過嚟陽台，陽台同啱先125方嘅一樣，長度同闊度係一樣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喺4樓望呢個花園。呢個景觀就比啱先個景觀稍為靚啲，仲可以望到泳池添。嗱，我哋而家睇到呢度其實係一個房嚟㗎。呢個你可以全部打咗佢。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，你可以全部打咗佢，做一個大橫廳。如果你需要4房嘅，咁到時交樓嘅時候，呢度係真正一個房，咁你可以保留呢個房。呢邊仲有第二個房間，呢個床咧就稍微大啲啦。剛才125方嗰啲咧就係1.2米床，而家呢個咧係可以做到1.5、1.8咁樣。呢邊前後又做咗書櫃，仲有咁多空間。咁衣櫃就麻煩啲咯，換衫啊呢啲就冇剛才有空間落嚟。呢個係客廁，客廁基本上同125嘅係一樣嘅。然後第三個房間就大啲啦，做咗1.8米嘅床之後咧，仲可以3面落床。嗱，呢邊咧就係衣櫃啦。全屋嘅中央空調咧，145方都係有嘅。嗱，其實呢個咧，我覺得金英做得幾好。佢傳統嘅格式，中山傳統格式，一入門就會對住主人房。嗱，呢度咧就做咗個玄關位，就唔會正對主人房。到我哋入嚟先至到主廁，主廁嘅
洗面盤咧，呢個會大啲，但係我覺得都好肉酸。其實呢個個人建議啦嚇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按發展商嘅裝修嚟做；如果唔中意嘅，亦都可以叫佢同你買個靚啲嘅。嗱，衣櫃，哇！呢度好大個衣櫃，主人房2米嘅大床，仲有咁多空間。啊，呢邊都可以做一個做到上頂嘅大衣櫃。嗱，呢個咧其實係窗台嚟嘅，咁咧唔可以揼，就只可以鋪啲嘢喺度，平時睇下書又得，曬下太陽又得，再望望呢個景，都 OK 啊，心情即時舒暢晒。嗱，我哋咧就睇完呢2個格局啦。咁金英咧仲有其他格局嘅，有大啲嘅188方啦，仲有250方啦，仲有啲複式嘅488方嘅。咁睇下你個人需要，究竟中意邊個面積，中意邊個格局。嗱，總結下金英嘅位置啊，周邊5分鐘步行就有我哋嘅3甲醫院，呢個係醫療配套。咁交通配套呢，一落樓呢就係永東巴士啦。咁香港嘅朋友過嚟中山同返香港都十分之方便，又唔使轉車，又唔使搭車，一落車就可以返屋企啦。咁仲有商圈配套，就係萬象匯啦、盒馬啦，仲有呢個假日廣場啦。飲茶嘅、食嘅、玩嘅、睇電影嘅，全部都可以滿足你嘅。仲有一個係地鐵口，地鐵口咧就喺200米嘅距離，就係我哋興中站。興中站可以直通成個城區，同埋到我哋嘅廣州南沙。咁交通有食嘅，有玩嘅，有呢度係真真正正嘅黃金地段。如果你係想喺中山置業，想揾呢種地段嘅，過嚟揾我哋，打電話我哋到時見啦。